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 Judy， 歡迎嚟到408 Home Alone。又到6號啦，咁我哋咧就會攞 Redfin 嘅資料同大家分享下我哋灣區綠苑嗰個房地產市場嘅更新。咁啊，當然睇下有啲咩新出嘅 listing 啦，所有嘅 inventory 個 pending sale 當然梗係再睇下價錢啦。咁我哋先嚟睇嘅就 Alameda County 你睇到嘅咧就係新嘅 new listing，咁嘅時間咧係到3月1號即係幾日前嘅啫。咁你睇出嘅新嘅 new listing 咧係比舊年同期咧係跌咗14%嘅，即係個新出嘅 inventory 咧其實係低咗嘅比舊年。咁所有嘅 inventory 又係點樣咧？都係比舊年同期咧係跌咗11%嘅。咁再睇下個 pending sale 咧，即係已經係 in contract 等緊 buyer closing 嘅，咁可以睇得出嗰個需求係點樣嘅。你知啦，real estate 就係一個 supply，一個就係 demand。呢個咧就係睇出嗰個依家嘅 demand 係點樣嘅，亦都係比舊年同期咧係跌咗20%㗎喺Alameda County。咁最後咧就睇下價錢係點樣啦。價錢咧賣咧。就當然係比依家咧係要推翻back 翻30日，一般嚟講都係要 take 30日先 closing 嘅，所以你依家睇到嘅 closing day 咧，雖然係寫係3月1號，但係咧係之前2月1號嗰個時候in contract 嘅。咁你依家睇到嘅 closing 嘅 price 咧亦都係比舊年同期咧跌咗7%嘅，就係呢個就係 Alameda County 啦。跟住我哋嚟睇Contra Costa 新出嘅 new listing 比舊年同期咧就係跌11%，咁樣咧就所有嘅 inventory 咧亦都係比舊年同期跌9%，咁個 pending sale 咧比舊年同期跌咗18%，咁然後再睇個價錢，亦都係比舊年同期咧就跌咗5%嘅。跟住嚟睇Marin County 新出嘅 new listing 咧，亦都係比舊年同期跌18%。所有嘅 inventory 咧，又比舊年同期咧就跌咗9%。個 pending sale 咧，同舊年咧就差唔多，跌少少4%。咁最後嘅價錢咧，亦都係同actually 比舊年咧係好少少嘅2%嘅。呢個咧就係 Marin County 嘅，跟住嚟睇三藩市。三藩市新出嘅 new listing 咧，亦都係比舊年同期跌13%嘅。咁所有嘅 inventory 咧，亦都係比舊年同期咧遠遠低嘅，係低咗30%。個 pending sale 咧，係好過舊年多4%嘅。三藩市市場就唔錯啦嚇。咁價錢咧話係遠遠高過舊年咧係9%嘅。咁跟住咧，就嚟睇San Mateo County 新出嘅 new listing，我哋淨係睇3年，要2023年。呢個綠色呢條線咧，就新出嘅 new listing 咧，就係同舊年差唔多嘅。咁再睇所有嘅 inventory，呢個咧就已經翻到去2024年嘅價錢，咁就比舊年同期係跌咗14%嘅。咁跟住嚟睇 pending sale 係好過舊年8%嘅，咁價錢咧就同舊年一樣喺呢度但係咧係之前比前嗰2個禮拜咧係跌咗落嚟嘅。呢個咧就係就咪跳最後嚟睇南灣三藩市南灣 Santa Clara 新出嘅 new listing 同舊年一樣，咁樣咧就所有嘅 inventory 咧就比舊年低少少7%。個 pending sale 咧，比舊年好11%，個價錢咧就比舊年同期跌咗2%嘅。嗱，咁 Redfin 呢個綠苑嘅情況咧就係咁樣啦，就係inventory 已經係明顯就係比舊年少咗咁pending 咧亦都係有進步，但係咧有啲地方係低過，即係嗰個需求係低過嗰個 inventory 嘅，所以但係咧價錢咧亦都係比舊年同期咧相對嚟講咧係低咗少少嘅。
咁啊，呢個就係 Redfin 資料。咁我哋喺20號咧就會攞MRS 嘅資料，再同大家更新我哋26個城市嘅情況。咁我哋就下次見啦，拜拜。